睇個片頭都知道我哋今次飛去邊度啦，就係捷克嘅布拉格。我哋嚟到布拉格啦！歡迎收睇捷克有咩睇？布拉格的你做咩喺度跳舞啊因為後面就係個 ？Dancing Tower 係嘛？係啊，做啲咩㗎佢佢係跳緊舞咯。嚟到呢個 ？Nice。啲人就會突然間喺度跳舞噶啦。呢個似唔似一個嗰個白色嘅人同另一個人跳舞呢？呢個1996年嘅建築物，而家就有個酒店喺入邊啦。喺跳舞嘅地面就有呢個咁靚嘅河啦。我覺得好似巴黎鐵塔隔離好似河咁樣，少少似。塞納河。有少少似塞納河啊呢個。你唔好睇而家藍天白雲啊，原來而家已經好晏噶啦。黃昏時間沿住呢條河行好舒服噶。做咩諗嘢啊你？好靚啊！戴咗太陽眼鏡，暗咗少少又唔會好殘隻眼，又可以好欣賞，幾靚啊呢度。過咗條橋之後，我哋發現咗一樣好特別嘅嘢啊！喺布拉格呢度有好多部古董車嘅 tour 㗎，我哋就見到一堆車啦。做咩唱歌啊？因為呢度係 John Lennon Wall 啊嘛，呢個係我頭先唱緊就係 John Lennon 嘅 Imagine。喺我後面就係新嘅連儂牆。喺連儂牆你諗到啲咩呢？今年係第45年紀念。45年前喺共產黨嘅管下，捷克嘅人就唔可以接觸西方嘅音樂嘅。80年嘅時候 ，John Lennon 喺 New York 俾人槍殺，咁啲人呢，就喺呢度寫啲 John Lennon 嘅嘢，就喺度紀念佢。但係個政府就游走咗佢，反而就更多人畫呢埲牆。去完呢個同香港一啲關係都冇嘅景點，我哋就去下一個景點啦。Charlie， 我哋而家後邊就係 Charlie Bridge。呢條橋係由神聖羅馬皇帝查理4世喺1357年命令起呢條橋嘅。咦？做咩事啊？我覺得我哋揾到行到大概一半啦，揾到呢個好靚嘅 perspective， 正正喺呢度又可以影到個士兵，又影到個河，好靚。我而家好熱啊！據說摸咗呢隻狗仔就會有好運嘅，而摸咗右邊個女人就係求姻緣嘅。如果你一個人嚟布拉格，就記得摸佢呢個手臂啦。行去橋嘅另一邊，我哋就去布拉格嘅舊城區啦。呢個舊城區呢個井12世紀已經喺度噶啦。阿女，幾點啊而家？而家11點50分。你喺度等咩啊？我哋而家仲有10分鐘就等佢咚咚咚。你要知幾點？你睇 iPhone 咪得咯。係，但係之前嘅人唔係啊嘛。呢係將有連68年歷史㗎啦，因為68年前嘅人冇 iPhone 㗎嘛。佢哋冇 iPhone， 但係有手工。呢度就有一個天文鐘，時間一到12點鐘，咁個12門徒就出嚟咚咚咚啦。倒數時間1分鐘，仲有1分鐘。啲遊客一啲都唔輕鬆，個手機就要對準個鐘，企定定就等佢求中。
大家觀眾留意下鐘上邊嗰幾個窿，每次到個鐘到整點鐘，啲門徒就會出嚟鬆一鬆。個鐘隔離就有幾隻公仔開緊工，就好似呢個呼龍幫就拉住咗呢個鐘，而中間有呢個大鐘，分咗12星座唔同嘅鐘。呢壇咁嘅嘢就會大概搞1分鐘，咁之後12門頭就會閂埋個窗收工，咁之後再敲多幾下鐘，咁之後就完咗報時嘅12點鐘，唔使1秒鐘，啲遊客就即刻失晒蹤。我哋而家到咗布拉格廣場啦。去完呢個布拉格廣場之後，我哋而家就係下一個景點啦。我喺我後邊就係布拉格其中一個最出名嘅景點——火藥塔。呢度之前就係布拉格其中一個城門嚟嘅。17世紀嘅時候就開始有火藥放咗喺呢度，所以就叫做火藥塔啦。呢個火藥塔係咪好靚呢？我喺埋度仲靚啊！沿住布拉格舊城區行，啲風景都好靚㗎。我哋而家去食飯嘅餐廳，就去全世界最靚嘅咖啡之一。呢間餐廳有好多年歷史㗎啦，佢好 grand 咁樣，好似入咗一間5星級酒店咁樣啊！好得意喎！我已經有個 OK 嘅 impression 啦，而家。你嘅嘢飲嚟到啦，哇！我就嗌咗個熱豬，唔係茶嚟嘅。哇！真係好似飲朱古力漿咁喎。好味啊，好濃，但係你吐落去嘅時候睇嘅時候好似好結咁樣。哦，唔係好結㗎。唔係太結，但係少少結嘅，但係唔係結到一個點咁樣咯，係好味嘅。如果買咖啡，就會擺個一杯水喺隔離，都好有特色㗎。當年唔少得前菜啦，有洋葱湯同埋有 snails 焗田螺。呢個就係牛嘅面珠湯，好軟啊！正係咪？係啊，呢個 rabbit 先。覺得好似雞肉啊！鴨嘅咩位？鴨嘅咩位？你覺得咧？腳定手啊？係借嗰個係嘛？好啦，食完一個咁好味嘅主菜，當然唔少得食一個好好味嘅甜品啦。呢度啲甜品都好正啊！我覺得呢間餐廳都好值得嚟㗎。喺呢間餐廳對面就有間 YMCA 嘅酒店，因為呢間酒店有個 Paternoster 嘅碟。Paternoster 係 Latin 嚟嘅，係即係天主經咁樣，好似條念珠循環咁樣念經。仲有啲人話呢條係死神電梯。走埋入。呢個叫咩啊？佢？呢個係天堂 lift。由於成日發生意外同埋好高昂嘅維修費，所以而家唔係有好多部開放俾人㗎咋。猶太會堂入去參觀猶太會堂係要俾入場費嘅，一個入場費就可以去晒唔同嘅 attractions 啦。而家我哋睇到個就係西班牙會堂，入邊色彩繽紛、金光閃爍。呢個係布拉格咁多個猶太會堂入邊最靚嗰個嚟嘅。喺舊嘅猶太教堂爭頭先嗰個好多㗎。行過2條街，我哋就去咗下一個會堂啦。呢個救生會堂係建於1270年嘅，
係歐洲最老仲用緊嘅猶太會堂。喺13世紀已經喺度啦，用咗700年㗎。咁之後，我哋就去下一個會堂啦。呢度係一個紀念空間嚟嘅，埲牆刻咗多過77000人嘅名，佢哋都係二戰俾納粹殺死咗嘅人。呢個平加士會堂真係好莊嚴啊！而喺呢度出邊就有個猶太墓園，喺1439年已經開始用㗎啦，係歐洲最古老同埋最出名嘅猶太墓地之一。由於空間不足呢，啲舊嘅墳墓就會喺新嘅墳墓下邊。最誇張呢，就搭咗12層嘅遺體。呢個咁細嘅地方就葬咗10萬個人喺呢度啊！咁之後又行過2條街，就又去下一個會堂啦。喺呢度就展示咗喺布拉格猶太人嘅歷史、文物同埋圖片嘅資料，而入邊有好多好靚嘅金銀珠寶添啊，加深咗我哋對猶太教嘅認識。咁之後我哋就坐車去下一個景點啦。共產主義受害者嘅雕像。喺1989年之前，呢度都係 under 共產黨嘅 power 嘅。咁呢個紀念碑就係紀念啲人喺呢度生活幾慘。捷克斯洛伐克啲人喺共產政黨嘅時候，你睇下生活得幾慘，你睇下啲狗仔都開心過佢哋啊！最後喺天鵝絨革命之下，捷克就距離咗共產嘅政權。咁之後我哋下一個景點，曾經係全世界最大嘅體育館。我哋而家喺 Great Stadthof Stadium， 呢個體育館最多可以容納25萬人。而家全世界最大嘅北韓體育場都話可以容納15萬人啫。呢個體育場足足有9個足球場咁大。90年代 Rolling Stones 同埋 Pink Floyd 都舉辦過超過10萬人嘅演唱會。點解好奇怪？而家本身係一個咁大嘅足球場，而家就分開咗咯，做9個應該。參觀完體育場呢，就係下一個景點啦。我哋而家喺 Shakov 嘅 Monastery。咁會睇啲咩㗎？個圖書館。我哋而家喺個 Monastery 入邊嘅 library。你而家喺個 library？ Are you sure？ 我哋而家喺個 Monastery 入邊，嗰個係個 library。係咯。原來歐洲好多嘅出名嘅圖書館都有奇趣櫃㗎。Scary Beetle 應該係 Scary Beetle， 呢啲係咩嚟㗎？曱甴嚟㗎。呢個圖書館出名，梗係唔係睇呢啲曱甴啦，識睇梗係睇呢個斯特拉霍夫圖書館。金碧輝煌嘅天花畫，加上木雕書櫃，令人感覺好似去咗皇宮咁樣。呢個圖書館有多過20萬嘅藏書，分為神學廳同埋哲學廳，上次天文，下次地理都有收藏喺呢個圖書館入邊。好似你而家睇到嘅天文儀同埋地球儀啊嘛。出咗呢個圖書館之後，出邊仲有唔同嘅建築物㗎。喺個圖書館隔離就有個 Virgin Mary 嘅 church，但係安靜嘅。可惜呢個教堂閂咗門，行唔到入去睇呢個咁靚嘅教堂。但係喺個閘出邊影已經覺得好靚㗎啦。參觀完個修道院，我哋就沿住個山路行。呢度可以望晒全個布拉格嘅風景。我哋一落到嚟修道院斜路落咗嚟少少嘅時候，就係有一個咁靚嘅景啦。望到啲咩啊？望到成個布拉格啦。沿住個山路一路行，我哋就會去到個皇宮啦。喺個山後邊，唔係真係山後邊，嗰個黑色嘅
嗰個教堂，就係聖 Vitus Cathedral， 係全成個 Czech Republic 最大嘅教堂嚟㗎。呢度可以另一個角度望到布拉格呢個市區嘅。呢度都有帽頭人㗎，呢啲唔係戴帽㗎，係戴帽㗎。咩叫無頭人呢？冇咗頭嘅人咯。嚇！係啊，睇下幾恐怖。個太陽眼鏡。呢個係全世界其中一個最大嘅古代城堡建築群之一。9世紀嘅時候，波希米亞皇帝已經喺呢度住㗎啦。穿過咗呢個城門就見到呢個fountain啦。而家捷克嘅總統都喺呢度住㗎。呢度就係聖 Vitus Cathedral。最尾我哋就參觀埋另外一個教堂。你睇下佢啲壁畫幾靚，就嚟9點，而且呢個望 Charlie Bridge 可以睇到。Charlie Bridge 日頭同埋夜晚都好靚㗎，所以我哋就夜晚專登嚟咗呢度參觀多次。啲夜景點啊？呢度啲夜景都幾靚㗎，咁樣睇落去嘅話都幾靚嘅。但係我覺得靚過 Charlie Bridge 之後咧，就係嗰個cathedral 咯。呢個時間就俾你哋欣賞下我哋影到嘅景色啦。我哋今集就差唔多啊，但係我哋捷克之旅未完㗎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、comment 同埋撳埋個鐘仔。拜拜。